呢度係沙田圍站，後期先落成，都印象麻麻地深，因為已經搬走咗咯先。係啊，呢條橋應該就係過去對面，應該係沙角村嚟呢條，應該係沙角村，應該都有時會嚟呢邊。係啊，啲大排檔，咦仲喺度，不過就好似有啲唔同一樣。好啦，咁隔離係月明村嚟。咁呢條橋應該係上邊，應該可以過到月明村。試下上睇下。好，上嚟之後咧，就應該有兩個路口。轉右咧，睇個樣係落翻地面嘅啫。咁應該係行過月明村嘅，因為啲戇居啊，我哋去左邊。左邊應該可以過呢條橋，應該可以過到沙角村嘅。呢條橋都以前係咪喺度嘅咧？定係新起嘅咧？我都唔太記得。有個派傳單，唔知派乜。係咯，呢度沙角村，對面係沙角商場。商場啲乜嘢我都唔記得咗啦。好啦，咁啊穿過咗沙角商場啦。沙角商場冇影，因為全程我都陌生，唔知咩地方嚟。以前咩地方？街市，真係唔記得咗啦。所以費事影，我冇乜回憶。呢度係去邊啊？呢度係陸路樓，有冇嚟過呢度咧？實有嘅。我真係唔知咩地方。呢度咧條橋咧應該可以通去月明村嘅，應該以前都有行呢條橋。呢條橋都有啲殘舊，咁多年有冇維修過？呢度嗰咩地方咧？嗰個唔記得咗咩地方？熟口面。呢個球場咯，球場就應該係咪以前成日去啦？有咁大個球場咩？好啦，哦，呢條樓梯我有啲印象啦。係啊，呢條樓梯就係落去往月明村嗰條橋。係咯，嗱呢條就嗰條橋。呢個應該以前係小龍群益會、小龍群秋會。好，以前呢度好似有行過呢邊，唔知邊個一個同學仔住呢邊咧？有個同學仔好似住呢邊，定咩樓呢度？睇唔到。青年空間，哦，而家唔係小龍群益會啦。咩青年空間？下邊有間叫得閒飲茶。哦，呢條橋就呢條橋成日多行過橋咧，多行過地面，地面比較人逼，因為下邊係街市同啲鋪頭。所以橋面係好行啲。呢個咧就好似係豪叔叔以前住嗰度啦，榮耀樓。以前應該喺呢度玩多啊。邊有另一個？
好啦，跟住有啲餐廳啦。以前呢度係好似係食有間食電腦啊，成一間細餐廳嚟嘅。呢度間酒樓，呢間酒樓好似長期呢度都係酒樓嚟，係咯。呢度有啲熟面口啦。呢度就係明信樓啦，前面呢棟就係我以前住嗰度啦，好似住25樓04室咁上緊嘅。呢同啲咩報太啊，嗰啲街坊啲名仲噏得出嘅。係咯，呢個明耀樓就豪叔叔住嗰度。以前咧就中學 lunch 食飯咧，就深烤呢度買大家樂。以前呢度大家樂嚟嘅，而家係酒樓。跟住又好上豪叔叔屋企度食飯。你見到而家咧，全部都係圍欄啦，有啲閘啊咁。以前邊有閘㗎？以前自出自入㗎嘛。而家懶係好安全咁啊，有啲閘嗰度，咁啊隔住啲閒雜人等，嗰度好戇居啦。其實要入，你去揾人挑機嗱，有人開門啦，我碌入去就係啦。有乜用咧？我覺得冇乜用，咁所以就唔使入去啦。跟住有啲鋪頭，啲鋪頭就應該轉貴晒啦。好啦，咁下邊下層係咩咧？落去睇下咯。係啊，從來都係啲凳有排凳喺度嘅，中間有個草地咁嘅位置咧。從來都擺設嘢啫，冇乜幾可喺呢度活動。係啦，跟住明信樓。我唔係住呢邊嘅，我住後邊啲高嗰啲嘢。呢度得最多係8樓嘅。係啦，咁成日都喺呢度落，呢度樓梯落，跟住行去嗰邊，因為嗰度係巴士站啦。巴士站向嗰邊就向九龍方向啦。跟住我要過對面馬路咧，之後搬咗咧就過去馬鞍山嗰邊。之後以前搬咗就喺呢度咯，自己搭車翻學放學㗎。有啲地下都封到密晒，都驚俾人跳樓咁咯。有啲做得太多。呢度就入口啦，明信樓嘅入口。以前又係冇閘嘅咯。咁以前冇閘咧，其實係可以咧，直接喺呢度樓梯咧可以落去下邊。咁而家入有閘啦，咁我要落去下層咧就冇以前咁方便。唔知喺邊度落啊？可能跳落去咯。咁我哋咧就要入去呢度咧，去最篤嗰度，再捐入去嗰個停車場嗰個 lift 口嗰度咧，先可以入到去25樓。咁而翻學就喺度啦，一路出啦，就唔係出呢度嘅，通常都過呢度嘅。過呢度一路穿過啲後邊嗰啲窿咧，就喺中間呢個位度出翻嚟嘅。就而家有個人行出嚟嗰度咯。喺嗰度出翻嚟嘅，跟住呢個就係翻學嘅路徑。跟住咧過對面，而家嚟緊行緊嗰條橋啦。就呢個窿就出翻嚟嘅，跟住行嗰條橋。以前係自己翻學放學咧，係唔俾立亂喺地面嗰度過馬路啊，係會俾人鬧㗎。所以呢條橋就係真係最 common，日都會行2-3次嘅路，就係咁啦。你見到呢度有兩間學校，嘟同埋嘟，呢個就係我小學舊址，因為已經殺咗校啦，而家變咗另一間學校，咩沙田維護素職呢啲咁嘅學校。以前個樂善堂晨早集學校㗎，咁喺度返學，咁放學咧就自己行上嚟，行呢條樓梯，跟住呢度上，跟住就咁返學咯，返屋企咯，跟住喺佢橋底嗰度解散。呢個就小學嘅時期，
呢邊咩嚟咧？呢邊係啲中學咯，左邊就係我嘅中學啦。其實都係喺呢度附近。係啊，呢個就係聖母無念聖心書院。咁啊，所以同一條路嚟啊。小學轉右，中學轉左。中學大啲啦，中學仲喺度。呢度可以過馬路，係唔可以過嘅，會俾人鬧嘅。係啦，呢個閘啦。而家應該係返學時間啦，所以就見到有啲學生喺上邊。呢啲就係返緊學嘅中學生啦，就係咁樣。好啦，由於我係曳嘅同學仔，所以我已經過咗馬路啦。過馬路之後咧，頭先有條咁嘅樓梯啦。呢個樓梯係咪以前成日都猜皇帝？唔係喎，猜嗰啲咩？猜樓梯嗰啲地方，成日都玩呢啲地方。跟住下邊嗰層啲鋪頭咧，哇！呢間月明洗衣好似好耐㗎咯。係咪啲馮玉坤好似個名好熟喎？洗衣仲喺度啊，個名有啲印象。但我以前唔係呢個醫生，通常我哋唔知有間嗰邊有間叫貝有明醫生，唔知香咗未啦？呢個有個順豐站，而家邊度叫順豐站？啡粉，呢度多咗啲凳喎。係啦，呢度啲凳就長期都喺度，因為年輕人夜晚唔想返屋企，喺度吹水劈酒傾偈嘅地方。以前好似係中間好似係棋盤嚟嘅，如果冇記錯。而家唔知係咪。明樂茶餐廳，哇！真係長青啊！呢間嘢有冇60年歷史啊？哇！呢間嘢真係堅。呢度啲鋪頭冇樣式啦，但係都係鋪頭嚟以前。Circle K 以前都好似喺呢個位喎。仲有啲乜嘢？係咯，而家聯合醫務中心嗰個位咧，或者係隔離陳克勤嗰個垃圾嗰個位咧，就應該係以前貝有明醫生嗰個位嚟。另外又係其他鋪頭啦，大同小異啦。哇！呢度就係明信樓以前屋企樓下嘅地方啦。以前呢度係公園嚟㗎。有上滑梯，有氹氹轉嗰啲嘢㗎。而家乜都冇晒，得返中間呢個位我哋咩啊坐啊，跟住呢度咧整咗個緩跑徑，幾搞笑㗎呢個緩跑徑。喺呢度咁樣跑咗個圈，兜過去，哇！變做緩跑徑 ，interesting。冇啦，冇晒遊樂設施啊！淨係得翻啲公公婆婆嗰啲，喺見到婆婆喺度踩單車啊！哦，成村老化嘅係咪就變成咁樣咧？變成就係公公婆婆晨運跑步嘅地方，都幾有趣喎！呢度呢個紅色係咪加速線嚟啊？跑上去會加速。interesting 咯，以前呢度好似都唔係一條路嚟嘅，係特登為咗整條緩跑徑，然後就鋪成咁樣，咁鬼過癮嘅。但我唔中意跑嘅，轉走埋係奇怪路。哇！呢度咩地方啊？總之就冇晒啲遊樂場，小朋友而家都唔玩遊樂場，就去睇 iPad 啫。乜料啊？請勿以尖銳物或硬物篤個地墊，
即係咁講，即係有人督啦，係咪？督人乜嘢咧？冇問，特登有個牌同你講，緩跑徑有冇寫住請勿跑步咧？哦，有趣有趣。嗱，其實以前都一向都有個問題就係、有啲窗戶咧都係冇遮冇擋，成日都驚係咪有人高空擲跌咗落去，跌咗衣架啊、衫夾啊，或者啲曳小朋友咧亂咁掟嘢出街啊，咁下邊啲人咪真係遭殃咯。係咁多年都係咁樣嘅，唔知係咪呢個嘅習俗？呢個就係之前成日都話呢個街市啦，買餸啦，啱啲人即係放學之後嚟買餸嘅地方啦。咁呢個就係左邊個就係街市，而家翻新咗，應該都仲係街市。可能而家清潔啲啦，以前就濕地啲啦。咁所以日常用買嘅嘢都應該喺呢條街嗰度啦。真係好需要，有需要先過沙角村買，因為應該一應俱全。過街市之後，過馬路之後，左邊有棟叫松月樓嘅嘢，元明村康樂中心。冇印象呢度以前咩地方？係啦，行過呢度就有間叫田家炳幼稚園。我有冇讀過咧？我都冇印象。田家炳啲人話田雞髀啊嘛，田雞髀幼稚園有冇讀過咧？真唔肯定，可能有。哦，呢個位以前應該有兩個fixed 嘅網嘅羽毛球場嚟嘅。嗰時都唔好明點解羽毛球場有露天嘅，跟住咧係打唔到羽毛球嘅，因為啲風大咧就呢度特別扯風嘅喎。咁點打羽毛球而家冇埋添，變成一個過路嘅地方。呢個真係有啲印象嘅，但係咧就肯定冇咁高嘅圍欄嘅籃球場，係籃球場嚟嘅，但係冇人喺度打籃球嘅，我哋通常攞去踢波嘅，跟住攞兩條柱中間就係個龍門啦。但係而家好似維修唔俾入，多謝晒。屋村麵包，屋村店麵包4蚊個雞尾包，小荔園要買7蚊。便宜。巴士站出邊嗰個地圖仲喺度，有啲唔同咗噃。揾到啲咩樓啊？原來明恩樓，我唔鬼記得啦。明耀就係豪叔叔嗰度，明信就係我住嗰度。哦，原來明恩樓，其實真係3棟嘅啫喎。而家呢啲位封晒板，以前啲屋村喺樓下每一格呢啲位都係打波好地方，而家封鬼晒。好，不知不覺你真係放學啦。以前中學生嚟噶嘛，放學就自己行出嚟咯，轉右沙角村，轉左翻月明村咯。曳嘅就行過馬路咯。好啦，嗱之後搬咗馬鞍山咧，咁每日放翻嚟呢條路遠啲啦，咁喺呢度落啦，跟住行過呢度啦，跟住就過呢邊，跟住轉過嗰邊。我嗰邊之後咧要落隧道，我對面馬路。喺86C啊、81C啊，以前常搭都係去富安花園嘅路。嗱，條隧道咧就喺度啊。而家有馬鐵線，可能已經少咗人行呢啲路，搭啲巴士。好，落下面快景，有條巴士唔係單車徑，要過對面咯。天橋冇斑馬線，一定要過呢條隧道。你見到對面河呢
呢條就係曾經臭崩崩圍到臭嘅城門河啦。城門河對面咧就係新城市廣場啦。喺呢度新城市廣場。中學時期，如果你好有腳骨力，要食啲新嘢咧，就會行過呢度，跟住咧就穿過去過橋，跟住過新城市度食嘢，食嘢咧就行翻轉頭，即係為咗行而行，就係去試下啲新嘢啊嘛，新屎坑啊嘛，呢條橋都常去。跟住過嚟呢度。冇錯啦，就係呢啲巴士站咯。我以前搭嗰架巴士嘅巴士站應該係最後邊嗰嚿。呢啲咩啊？72A、74A 呢啲大埔好似。嗰係後邊呢啲啦，係嘛？81C、86C。呢兩架都kind of翻到富安嘅，81C入埋村嘅，86C咧就要喺村出邊落。放學唔想翻屋企，就穿過巴士站過對面新城市度玩咯。邊個一個放學翻屋企㗎？梗係去玩㗎啦！呢條就瀝源橋啦。喂，條橋又係搞到咁靚做乜鬼啊？以前冇呢啲嘢，以前純粹一條橋嚟啫，而家搞到好似有咗燈飾，又夾硬拉勁靚咁。係啦。再遠處啲就河畔花園啊、富豪啊、篤波地方啦、篤波碌拎地方啦。呢個好似係夾叔叔住嘅somewhere啦，瀝源村、禾輋村嗰啲地方。佢就係另外一間酒店啦。過呢條橋。我呢條橋翻屋企的話咧，就搭85號 K，又翻到屋企富安花園。